呢一度咧，我哋要即係俾啲掌聲咧，一啲嚟自內地嘅親朋好友咧，都嚟到火一火呢個 Cherry 同埋阿 King 嘅，好唔好啊？咁當然啦，有其他講廣東話嘅朋友都俾啲掌聲自己嚟到 Cherry 同埋阿 King 嘅婚禮。講咗咁耐都未介紹自己添。係啦，喺呢一度咧，我就要介紹一下自己啦。我自己咧就係嚟自創期嘅司儀阿青張俊賢。咁我咧就係 Cherry 嘅小學同學兼今晚司儀啦，我叫 Janice 或者可以叫我做阿立嘅。好啦，小學同學你好啦。好啦，你知唔知咧？其實我自己就做好多司儀嘅工作啦，但係我自己咧就最中意嚟到呢個 wedding 嘅婚宴司儀，你知唔知點解？我諗 wedding 做司儀通常都係開心事比較多啦，所以特別中意你。咁當然啦，除咗開心事咧，同埋見到咧，即係各位面上面即係洋溢住呢個幸福開心嘅笑容之外咧，有一班好靚嘅姊妹團啊嘛，我梗係中意嚟到呢個婚禮當中啦。今日係咪特別靚啊？今日個個都係咁靚